好咁啊，雖然話係補習啦，咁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就係我自己嘅願景係做大於補習嘅。我係希望可以凝聚到喺英國讀書嘅香港學生嘅群體啦。OK，而且我哋做嘅嘢唔係淨係教書，而係提供一啲公共價值，同埋咧係真係用我哋呢個社群咧。去對喺英國嘅年輕人，喺英國嘅香港年輕人帶啲正面嘅影響俾佢哋啦。咁所以喺即係補習教書以外啦，譬如頭先我哋講到，我哋會參與英國教育界嘅學術會議啦。我哋喺香港人雜誌啊，大家唔知有冇攞過啦，免費索取嘅呢本雜誌。咁我哋都撰寫教育文章啊，希望俾一啲免費嘅資訊大家。我哋有同港書館搞呢個嘅網上免費飄書、飄中文書嘅活動啦。咁同埋啦，我自己本人。會喺香港書展，即係嚟緊下個月7月份咧，咁都會推出我自己嘅第一個著作啊，咁都講翻我自己成長同埋移民嘅故事啦，希望係可以帶一啲正面嘅影響俾即係下一代年輕人嘅。好，咁去到第二個部分啦，就叫 Foundation 卷同埋 Higher 卷。OK，咁我唔知在座家長即係去到 Year 9 10 11未啦？11應該冇嘅，即係今年注試嘅時間。Year 9 10未啦？你哋知唔知即係自己同學仔咧個數學科學科應考嘅卷別？嗱，我唔需要知你考 Foundation 同 Higher，你哋答我，即係你哋唔了解，我簡單訪問下啫。想了解下啲家長大家知唔知道？好，咁如果你知，可唔可以打下 Yes？唔知打個 No 俾我。右邊咧，呢個Google Meet 嘅右邊咧就會有個 function 嘅，或者你想用呢個 emoji 咧都冇問題。有啲人唔知啦，好似暫時唔知嘅比較多啦。坦白講，如果你 Year 7 8咧係可能未分嘅，但係 Year 9開始啦，Year 9 10其實有分。我諗係即係 no 一半一半老啦，係啦。咁但係你好明顯已經 feel 到咧，呢個就係英國讀書同埋香港讀書嘅唔同。香港讀書會有咩啊？會有選科家長會跟住家長又會講清楚你小朋友邊科做緊啲乜嘢，到時咩成績，會講得好仔細，學校安排啲嘢。英國真係唔多咯，有時即係佢升你嘅 tier 跌你一個 set，都未必會同你講清楚嘅。都係嗰句啦，我講嘅嘢唔 conclusive to 每一個人。都係我講普遍我自己遇到家長嘅情況啫。咁如果係唔知嘅唔緊要，咁呢個講座聽完之後咧，你就會明白啦。因為咧揀咗 foundation 嘅卷別，尤其是我哋講主科，即係我頭先講必修科數學free camp by 揀錯咗嘅話，你幾勤力都好啦，你未必可以 plan 好你嗰個 future， 未必到你想升學嘅嗰個位。OK， 點解啊？因為 foundation 呢份卷，儘管即係我哋俗稱叫二卷啦，higher 叫爛卷啦。OK，呢份二卷你滿分都好啦，成份卷滿分好叻，你攞個5翻嚟。頭先大家記唔記得我話 six form 嘅最低收生要求係乜嘢？係6。咁即係如果學校老師派咗你去 foundation 嘅 tier，你唔清楚，你小朋友都唔清楚，跟住 worst case scenario 去咗考試考得好叻，跟住就攞個5翻嚟啦，咁咪幫唔到你升上 A level。咁點解會呢個情況咧？因為我自己見啦，英國老師其實係比較 focus on 有冇多人 pass grade 4、grade 5，多過 focus on 有幾多攞 grade 9嘅。有嘅攞 grade 9嗰啲好傳統嘅 grammar school 叻嘅 private school， 佢哋會 focus on 呢樣嘢。但係你話 state school 咧，一般係想啲人合格為主，因為合格就代表可以揾工啊嘛。好多人唔讀書又翻出嚟揾工，佢哋 focus on 呢樣嘢。所以咧留意翻自己同學仔數學science 有冇機會跌咗入呢個。如果唔係你幾勤力考都好咧，你會同 A level 無緣啊，係嘛？即係你揀唔到上去個 six form 度，咁你要同老師講啦。喂，我覺得我自己能力差唔多，我想試下 higher tier。咁點解另一個老師唔想升你嘅 higher tier 咧？就係佢驚 ，OK，佢驚你咧 grade 4攞唔到咧，就冇3嘅呢度 U 咗你，好驚你攞 U。
咁但係即係我有時同家長講，佢哋唔理解我哋香港人嘅文化或者我哋嘅諗法，就係我哋唔係希望學生攞4、5，然後俾個手指公佢得冇問題，好啦，你出去揾工啦。咁我諗大部分家長都係想有得升讀嘅，讀多啲書，第時多啲選擇啊嘛，係咪？咁所以呢樣咧，有時同學校 communicate 唔容易嘅。我都聽過一啲 case 係真係，譬如 foundation tier，我有個學生考到4啊，喂5係最高分，考到4咯，個老師好 reluctant，唔想俾佢考 high tier。我諗佢至少翻學校問咗3、4次啦，即係終於肯俾佢試。OK，咁試完咧，佢都係我哋補習學生嚟啦，咁亦都係我哋補習課程度補翻 higher tier 嘅內容啦。第一個 mock text 攞6翻嚟，由4轉咗另一份卷，即刻變咗個6。OK，咁老實講，難卷係咪真係咁難咧？我覺得唔係，即係你唔好 expect，喂，你呢份卷本身攞5，你第二份卷一轉攞9，呢個唔 realistic。但係頭先我講嘅咧，其實都屬於好多同學仔嘅情況，尤其是一啲真係有心想升讀上去啦，上堂係認真，但係都會講句，多個補充多個資料啦。如果假設你小朋友喺 foundation tier，咁即係好有可能係 around bottom set 啦，bottom set 嘅 classmate，bottom set 嘅 teacher。大家都知道，一般嚟講，通常個質素冇 top set 嗰啲咁好，係啦，即係我唔係話要分門別類啲咩，但係呢個係個 statistical 嘅事實，係啦，通常資源好嘅擺咗去高班，即係 top set 度噶嘛。咁你都已經留喺呢度，你仲點樣去透過即係上堂可能好多騷擾啊，可能老師成日轉 cover teacher 啊，咁你仲點樣進步咧？係咪？咁所以有機會真係搏上去咧，咁你就搏咗先咯。係啦，咁搏咗上去啦，譬如一開始都適應唔到，都仲係攞翻4，唔緊要，咁慢慢追上去係有時間嘅。而家我諗在座聽下家長，即係最大年紀應該 Year 10啦，係咪？咁你哋仲有差唔多1年嘅時間去慢慢追上去，咁咧呢個係適用於真係想升讀 A level 或者讀 BTech 啦，讀頭先好似 Daphne 所講。International Foundation 啊，普通 Foundation 想升讀呢啲嘅話，咁你要小心自己必修科嗰啲卷別咯。好，咁Foundation Tier 咧，係我以數學卷嚟講咧，真係唔算好難，係啦。Foundation Tier 嗰份數學卷差唔多係香港中1至中2程度度，係啦。咁所以你諗下，如果你學校本身教呢樣嘢，佢永遠教到最難就係中2啦。咁你點樣升上 high tier 咧？即係佢唔會主動幫你做噶嘛。咁所以呢下轉嘅努力咧，有時要真係學生自己出。尤其是佢對自己學習係有要求，或者佢係有想自己升上去第時間啲咩課，自己出咗力先跳入呢組啦。咁呢組咧就真係去到香港中5、中6嘅 level 啦。咁老師教嘅嘢都係中5、中6，佢先有進步噶嘛，係咪？你本身教開中2嘅嘢，跳咗過去，咁一開始頭幾個月、頭1個月梗係搞得唔好嘅，咁但係慢慢就會進步上去。咁都希望大家有呢個信心，同埋俾呢個時間咧俾同學仔慢慢適應升 high tier 之後嗰個嘅分別啦。好，咁喺家事書室啦，你聽到其實我一直都有好多家長關於升 tier 揀唔同嘅卷別都有提問啦。咁我哋對我哋學生都會有一個personalize 嘅 comments 啦，即係如果家長問到嘅話，我都會分析翻俾佢聽，佢想揀嘅科目，佢未來嘅升學途徑究竟揀啲咩 tier 啦，或者做啲咩嘅準備啦。咁而且我哋教嘅咧，全部都係教 higher 嘅內容。OK，我哋係有 foundation 同學上堂噶，我諗1成度啦 ，across 唔同嘅。點解佢哋都會照上堂啊？明明佢考緊2卷嘅學校，因為佢有心，佢想喺學校升上難卷嗰班。但係學校係唔會幫佢補呢個 gap，咁所以佢透過我哋嘅課程幫佢補咗呢個 gap。That's why 頭先就係講，明明2卷攞4，一轉難卷攞6，係因為個學生自己都有努力補咗自己 higher 卷嘅努力嘅內容。咁同埋academic excellence 都係我哋家事書室嘅一個重點嘅 value 啦。我哋都重視即係同學仔對於讀書認真嘅態度啦。咁所以大家想考得高 grade 嘅話，我哋都盡量去配合大家，俾翻精準嘅意見你哋嘅。好，咁第二個都幾多誤區啦，我覺得自己就係因為 science 卷嚟到英國變咗乜嘢變咗係呢一個嘅
必修科啊！以前喺香港咧嚇，中三選科分乜嘢？文科、理科、商科啊嘛。你揀文科、商科，基本上你唔需要掂 Phy Chem Bio，完全唔使知發生咩事。咁但係英國調翻轉啦，Phy Chem Bio讀到去 Year 11，即係中五水平㗎啦，已經係。咁呢個亦都係難倒好多，即係本身可能唔係理科底嘅家長啦。即係有時啲同學仔問到你嘅嘢，你都一時三刻未必答到佢啦。好，我又做個訪問先。大家知唔知咧？自己同學仔目前係考緊 Combined Science 啊，定係 Triple Science？其實可以再分細啲嘅，有分 Combined Foundation、Combined Higher、Triple Foundation、Triple Higher。OK， 大家知唔知啊？你知啊，俾個 yes 我啊；你唔知啊，俾個 no 我啊。我都係簡單統計下啫。哦，有多啲咁你今次感覺有多啲 yes 早啲出嚟啊？首先咧，如果你係 Triple Science 啊，英國就叫做Edexcel 會叫做separate award 嘅，個名少少唔同，咁好有可能都係 higher 㗎。我有聽過咧，就係有兩科 Triple Higher 就搭一科 Triple Foundation，即係嗰科同學仔 cam 特別渣咧，就唔知佢偏咗去 Triple Foundation。咁呢個情況係好少見，即係 less than 10%。咁你讀得 Triple 咧，多數都係 Higher。咁 Combine 就係可以分 Foundation 同 Higher。而正如我頭先所講，如果你係 Combine Foundation，highly recommend。極力爭取呢，係咪都試咗先啦？除非你話我小朋友好唔中意讀 science， 一定鐵定以後係唔會行 science 嘅路，咁冇問題。OK， 你諗我第二個方法，即係銜接自己升學路徑啦。但係即係 if you have the slightest chance， 你有最細機會，第時都會銜接讀 science 咧，喺 combine 呢個位搏上 combine 係啊。OK， 好因為都係頭先講過啦，即係唔係每個家長都有理科嘅底子，就算有理科嘅底子，你都未必知道點解佢會叫 combine 咧，點解會叫 triple 咧？如果你學校即係轉咗 Edexcel 呢一個 exam board，或者曾經轉過校，個名又唔同啦，有啲叫 double science，有啲叫 separate science，點解要反映咁複雜嘅嘢咧？咁樣咁我講少少歷史背景啦，其實都唔係好難理解嘅。個歷史背景就係英國教育局想要提升英國同學仔全民嘅科普水平 ，OK， 咁所以佢會讓到呢樣嘢成為一個 compulsory subject 啦。咁但係你都可以想像到啦，當佢成為一個全民嘅 subject 嘅時候，個問題就係全民英國嘅學生嘅學術水平差異可以好大，唔係個個都適合讀一個難版嘅 science 啦。咁所以咧，建基於 combine 同埋 triple 咧，再加埋頭先我講 foundation 同埋 higher 嘅配搭啊，大家如果心水清嘅，總共拼到4個配搭出嚟。OK，at least 4個，有其他仲有其他可能性嘅，at least 4個配搭出嚟。OK，咁呢4個配搭就講咗，即係喺英國佢哋想學生即係教學邊啲嘅學科啦，學到邊個水平啦。咁換言之，最低限度都希望佢哋學到 combine foundation 畢業，有啲簡單嘅科普知識。OK， 咁出到嚟嘅 grade 有啲咩唔同咧？有嘅，因為你報 sixth form 係要睇你有幾多個 GCSE grade 噶嘛。combine science 咧，嗱我先講 higher 啦，我唔講 foundation 啦。combine science 咧出2個 grade。你係 physics、chemistry、biology 唔會分開得到 grade， 你會有你嗰份試卷分數，但係佢不是一個獨立嘅 grade。咩意思？即係3科加埋一齊拉翻個 curve， 最尾派2個 GCSE 等級俾你。咁所以你睇翻 grade boundary 咧就係咁嘅樣啦。OK， 譬如99即係咩意思咧？99就係 combine science 你可以 possibly 攞到最高嘅 grade， 2個 grade 9。唔一定係滿分嘅，可能80分到啦，已經做到噶啦。即係 across 3份卷80分到，已經攞到99噶啦。好，或者有時你見到700喎，學校俾啲 grade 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嗱，我唔知你 Phy Chem Bio 邊個勁唔勁，我淨係知加埋一齊，你去考試嘅話派一個 grade 7，一個 grade 8，理唔理想咧 ？OK 噶，讀到 A level 噶啦，已經700嘅話。好啦，如果呢個範疇入邊最低 possible 嘅分數44。因為冇最低啦，頭先講過冇3分嘅，3分就跌落去 U 嗰度，冇3分，44
即係派兩個 grade。嗱，咁有啲乜嘢嘅特色咧 ？Combine science， 首先如果你同學仔唔係 top set，very likely 你係開呢入咗呢個組別啦。Triple science 咧唔係每間學校都有開。如果你 feel like 你學校譬如師資唔係好夠啊，資源唔係好充足咧，有機會喺科學科開唔到呢個。你需要一個 competent 嘅 science teacher， 唔係一個啦，3個啦，咁你先能夠 carry through 一個 combined science 嘅。因為大家都即係英國讀書咁耐都知 cover teacher 係一件好常見嘅事代課老師流失率高啦，請假率又高啦，英國老師。咁某啲情況咧，學校可能真係唔會夠3科嘅分科老師嘅，尤其是以 chemistry 同埋 physics 非常之缺 ，biology 係最多。咁所以你試下問下學校同學仔，我都唔係第一次聽噶啦，佢哋嘅化學同埋物理係由生物科老師教嘅。OK， 我唔係第一次聽呢個情況，真係會存在嘅。OK， 咁所以因為師資唔夠嘅關係啦，有某啲學校都淨係開到 combine higher。咁我有收過家長問題，佢話：哇，我小朋友好想 A level 升上去讀某啲嘅理科，想問 combine science 得唔得？我答埋係得嘅。OK， 因為你睇翻個 grade 啊，你攞到個 grade 7、grade 8，攞到個 grade 9，呢個 possible 噶嘛，會攞到噶嘛。咁你攞到呢樣嘢就入到 sixth form 咯，係嘛？記得最低收生要求係6，攞到呢個就已經得㗎啦。咁所以一樣，就算你 combine higher 卷咧，一樣可以努力係入到 sixth form 嘅，揀到你想要嘅學科，完全冇問題嘅。咁當然啦，大部分有資源嘅學校開 top set science 咧就開 triple science，edit 就叫 separate award 啦。咁即係換言之，3科嘅卷計完分之後係獨立俾分出去。OK。有啲咩好處咧？第一就係睇落去靚啲啦，係嘛？派3份卷，如果3份都好，成績睇靚啲啦。第二就係好清晰俾學生知道，尤其是喺佢哋 mock 嘅階段咧，每份卷大概個進步退步嗰個空間喺邊度 ？OK， 前面呢個睇唔出㗎，係咪？佢未必會分析俾你聽㗎嘛。你 just have a very rough idea， 好概括嘅概念啫。但係後者唔同啦，你做完個 mock 之後，睇得好清楚。Vcampa 而家你個水平係去到邊度 ？OK， 咁我哋以常規課程為例啦，家庭書室，我哋教呢個 triple science， 點解咧？因為呢個存在2個可能性啦。第一就係有啲 ambitious 嘅同學仔，而家喺 combine higher 啦，佢會想升上 top set， 或者佢已經 combine science 最高分嗰個人啦，老師會邀請佢升上 top set。OK， 咁所以學定 combine calling triple 嘅嘢。有時係有幫助嘅。第二個可能性就係，OK， 可能佢學校開唔到 triple 咧，佢都係 combine higher。但係譬如喺 A level 我想揀Chem Bio A level， 咁 triple science 咧有啲內容咧係多啲出嚟。OK， 學埋嗰啲部分咧，上到去嘅銜接會好少少嘅。嗱，咁我話多啲，咁大概幾啲咧？overlap 嘅2個 curriculum， 咁所以。你如果你係讀 combined science 你讀翻 triple science 啲嘢係 overlap， 大概80%啦。OK，combined science 範圍大概係 triple science 嘅80%。咁 combined science 咧就係我哋叫做啲核心概念咯。咁但係即係我自己教落，其實我覺得同核唔核心關係唔係好大嘅，即係有少少隨機性，將某啲難嘅概念就掹走咗。即係都唔係好 systematically 掹走，總之邊個望落去感覺上好多數計好抽象，佢就會掹走佢。咁所以如果你係有心讀理科咧 ，triple science 嘅課程設計真係會好少少咯。唔知大家在座有冇啲係理科嘅家長，即係譬如佢可能喺 physics 講完 pressure 壓力嘅概念之後咧係唔講 temperature 同 volume 嘅關係嘅，咁呢個係好奇怪啦喺 science 嘅角度或者。教完成課個 radiation 啦，原來唔教核反應堆嘅，呢個都係科學邏輯嚟講好奇怪嘅嘢。OK，咁但係with that being said， 純粹以個考試角度嚟講就唔係好重要啦。即係你自己知自己考邊個邊個 set， 溫翻個 set 嘅內容，呢個係 top priority 嘅。有空閒有時間準備埋你，如果你第時準備讀理科，咁你就可以補足埋其他嘅內容咯。
好啦，咁如果即係同學仔真係處於一個有得揀嘅情況啦，譬如你喺 Combined Science 已經係考個 set 嘅最高啦，老師邀請你入 Triple Science，你自己考慮清楚。好，首先咧 Combined Science 啱你嘅。如果你想讀升 A level， 但係你對 Phy Chem Bio 冇乜興趣 ，A level 有其他科目嘅，Econ、Geography、Sociology、Psychology 你對 Science 係冇興趣咧，冇問題嘅。Combined Science 一樣幫到你升到上去。第二啦，就係你希望 GCSE，我想令到 Science 係 manageable 啲，留多啲時間俾其他科目。OK， 冇問題。Combined Science， 又或者即係最主要都係嗰個文科或者商科嘅取向啦。好 Triple Science， 如果你好清楚已經係讀醫科、工程、傳統理科等等嘅方向咧，咁讀 Triple Science 嘅底係會好啲嘅。又或者啦，你自己本身已經係7 level grade 7以上咧，咁呢個對於讀 Triple Science 長遠嘅理科底子都係有幫助嘅。咁最後啦，就係個學生自己個學習嘅形態啦。我自己即係都教咗英國同學仔至少2年啦，喺英國嘅香港同學仔。咁我感覺其實都幾多係中意學嘢嘅，佢哋係ambitious 啦。同埋係希望比起佢學校更加 hardworking， 達到佢個 result。咁如果你嘅同學仔對於屬於嗰種對自己學業有啲要求咧，咁 Triple Science 咧都係 manageable 嘅。OK， 好啦，常見誤解，Triple 係咪比 Combine 好咧？大家聽到呢度應該知道唔關事啦。睇你個目標是什麼，你個目標係咪讀理科將來 ？Combine 會唔會影響你入大學㗎？唔會嘅。OK。你中間過冷河呢個 A level 係更加重要。入到 A level 嘅表現，尤其是 Year 12嘅 mock， 影響你大學 offer 嘅效果啦，係更加舉足輕重。最後啦，就係即係用翻香港啲理科嘅知識或者有啲課本咧，可唔可以照幫到同學仔讀 science 咧？都幾唔同下咯。我覺得即係學香港嗰套咧。佢會係撩楞啲嘅，係啦，即係佢學完一套啦，佢嘅 application 係變一種好有創意，同埋要求學生去即係個思維要轉彎咁去 apply。英國嘅答題方法好唔同，英國唔係咁多 trick question 嘅啫，反而佢嘅要求就係我教你呢樣嘢，麻煩你要識得點樣講翻出嚟 ，OK， 平鋪直敍，唔好漏嘢講翻出嚟，咁就 very good 啦。呢個係個英國嘅 style 咯。好，咁我哋自己加時輸實啦。正如頭先所講啦，有時啲同學仔即係處於一個升 set 嘅分水嶺咧，咁我哋都會俾少少建議佢哋啦。又或者即係佢哋都擔心自己Combined Science 升上去揀啲咩科好啊？咁應屆Year 11，我哋啱啱完晒常規班，陪佢哋真係溫 GCSE 溫到最後一刻啦。我哋上個禮拜啱啱完咗，咁去到最尾講大家 A level 嘅 aspiration 嘅時候，咁我都會俾少少佢哋選科嘅建議啦，咁同埋最後就真係我哋係 take pride in 我哋自己教學嘅紮實程度，係啦，關於 GCSE 考試會教嘅一定有教到。如果同學仔係有認真上堂有問題，同埋課後有提問嘅話咧，冇乜可能冇進步。The question is 究竟佢進步幾多 ？That is the question。OK， 好咁今日咧就分享咗Combine Triple 嘅分別啦，Foundation Higher 卷啦，同埋一個 GCSE 嘅 overview 啦。咁我都講少少，即係我哋而家暑期課程算係一個中間，即係俾大家去試一試。如果大家未係我哋學生嘅話咧，試下我哋教學模式，試下錄影重溫，幫唔幫到你試下小朋友？因為一直以嚟都有好多家長話我小朋友驚大班上堂或者係我唔係好熟悉網課但係其實試過之後咧。甚少出現呢個情況，我再講呢個原因，然後離開係啦。我哋好多同學仔都係學期頭報就一路去到尾，即係陪到佢哋讀完成個 year 啦。咁我哋今年主要出應該會再有 detail 啲嘅 slides 主要出嘅年級係由升 Year 7去到升 Year 11，即係成個俗稱 Key Stage 3 and GCSE 嘅階段啦。我哋提供科學科同埋數學科嘅 summer class，咁今年額外咧，我哋都做一個 kind of 一個
興趣班。咁我哋自己公司或者我係個人嘅values 啦，係好鼓吹即係同學仔點樣善用 AI 去裝備好自己，提升自己嘅競爭力。真係咧多少少知道個 future 個 job market 個 future 個 economy 嘅 future 走去邊度 position 好自己。咁所以我哋今年就會搞一個叫做 AI literacy for youth。OK，咁入邊嘅 content 咧，呢個係比較上係話好似好 hardcore 啦，其實實際上唔係嘅。我哋會多少少即係啲有趣啲嘅互動，希望同學仔咧唔好抗拒呢個概念先，同埋咧最好嘅就係得到少少嘅啟發啊！第時佢可以點樣用 AI，譬如幫佢揾到佢想讀嘅科目咧，幫佢分析唔同嘅大學嘅 vacancy 咧，呢啲咧我哋嘅課程都會講到嘅。好，咁講咗真係科學同埋數學先啦，先講咗呢一個嘅 Year 7 8。OK， 大家上我哋官網咧，官網喺下方呢個網站啊，大家見到上官網見到我哋呢啲嘅宣傳文件嘅啦。咁Year 7 8喺英國國家嘅教程嚟講叫做 Key Stage 3。咁我哋 Key Stage 3因為佢一個大嘅 curriculum， 我哋暑假會 group 埋同一班去做嘅。Key Stage 3科學預備班，咁我哋就英國時間逢星期一嘅1點 PM 至星期四嘅2點 PM， 咁我哋就7月底開堂啦 ，total 10堂。OK， 咁而家早鳥優惠195磅就有10堂啦。咁然後我哋都有數學預備班嘅，逢星期三英國時間2 PM。咁我哋開課時間咧就係7月29號啦 ，total 5堂。咁 early bird discount 98磅，但係最抵咧就係而家我哋嘅 bundle offer 兩個一齊報288，咁係有個8折嘅優惠啦。咁頭先講嘅錄影重溫啊 ，WhatsApp 問翻功課呢啲，全部都包喺我嚟緊講嘅所有嘅課程入邊嘅啦。好 Year 9呢一班咧係 special 啲嘅，因為咧我哋今日都同好多家長講就係有人問，哎呀 Year 9讀完成個 Year 9啦，學校都好似仲未教 GCSE 喎，點算咧咁樣？咁我哋家事書室設計課程咧嘅原則係好簡單，就係我希望同學仔可以係 in advance 提早去準備好公開考試。OK，我只係將適當嘅知識提早教咗俾你啫。咁所以喺升 Year 9嚟講咧，一般我哋教即係尤其是呢個 year 啦，教得係比坊間快啲嘅，因為坊間好多即係 state school 咧，尤其是佢會將個教程 drag 到好後，即係差唔多可能去到 Year 9嘅下學期先開始慢慢教 GCSE 啦。Like I said，文化嘅差異。咁但係我哋有我哋自己定教程嘅原因啦，我哋都有我哋自己嘅values 啦 ，which is 我哋希望嚟到呢度嘅香港同學仔係 well prepared 嘅，唔係以一個即係好大壓力嘅方式，反而係一個 academically stimulating， 刺激佢哋思考，刺激佢哋好奇心，早少少嘅 expose to 呢啲 materials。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升 Year 9嘅準備班主力會做嘅嘢啦。係啦，咁我哋會幫佢哋去 wrap up 翻，喂，究竟你 Year 7、Year 8學過啲乜嘢？然後你準備步入呢嚿嘢叫做寫英文字母 GCSE 做啲乜嘢嘅咧？係唔係真係咁難咧？咁過去嘅經驗係真係上完我哋 Year 9堂，好多同學仔個信心大咗，因為佢發覺其實 Year 9你有啲嘢你已經係識得答噶啦，但係學校老師可能冇話俾你知，甚至好遲先教。咁你咪有啲驚驚地咯，你唔知自己面對緊啲乜嘢啊嘛。個目標喺呢兩個班度係提早幫同學仔熟悉。OK，what is GCSE？ 有啲乜嘢同而家做嘢少少唔同咧？難到少少喺邊度咧？我 handle 唔 handle 到咧？呢啲班一次過解答呢個問題。科學預備班我哋都係啦，7月最後一個禮拜逢星期日2 PM 至2 PM 啦，同埋星期三1 PM。咁 early bird 我哋做緊205磅。包10堂，數學預備班，我哋逢星期一2 PM， 咁開課日期咧27號，共5堂，呢度都仲係全英語教授嘅，即係啲低年級嘅同學仔普遍都係講英文為主啦，咁所以咧頭先 Year 7 8同埋而家 Year 9都係全英語教授，最優惠組合價兩個加埋一齊 total 88折，我哋299磅就可以報晒15堂。試晒15堂，連埋個錄影重溫，準備好開始 Year 9個 GCSE 嘅教程啦。咁最後啦，操卷咯喎。OK，
嗱，咁啊入到去升 Year 10 or 11咧，普遍都叫做係 GCSE 教程㗎啦。大部分呢個 range 嘅同學仔都係可以開始操卷㗎啦。OK，咁當然我哋揀嘅就係揀佢學校教咗一啲基礎題型嘅操卷啦。你話Andy Sir 基礎題型可以操嘅咩？梗係可以啦，因為大部分同學仔俾份卷我睇，學校份卷最快可以進步乜嘢啊？唔好有唔小心嘅錯。好多同學仔就係啲唔小心到以為自己識錯咗。你如果知道你嗰份卷係冇啲簡單題目啦，冇唔小心錯啦。譬如我以數學卷為例，我成日同我班Year 11啱啱畢咗業啦，講就係你嗰份卷24題，最尾4題最難嘅，我俾你最尾4題唔做啊，最難嗰4題，前面嗰啲淺同埋中等嘅啱晒，你包有 Grade 8㗎啦，係包㗎啦。但問題就係我即係 challenge 啲同學仔，你能唔能夠話到俾我知，你淺同埋中嗰啲題目真係啱得晒咧？唔難㗎喎，全部嘢你學晒識晒 no surprise。你有溫過書一定見過嘅題目，能唔能夠冇 careless mistakes？ 咁所以呢個班我哋 focus 嘅其實就係一個知識嘅基礎，同埋一個做卷上一個小心嘅邏輯。希望而家透過呢個暑假鞏固咗呢樣嘢，新學年常規班。我哋可以 focus 啲難嘅嘢 ，challenging 嘅嘢 ，focus 喺啲會有變化嘅嘢。咁我哋咧就好 all round、好 bulletproof 咁樣，將難易嘅問題都教晒俾大家點樣去解答啦。好，咁去到升 Year 10、11咧，呢個年級比較多係 bilingual 啦，咁所以我哋廣東話加英語，廣東話講解內容，英語咧係負責做答題，即係條題目啊，講 mark scheme 啊，咁你用翻英文啦。科學操卷班 total 10堂，都係最尾個星期開始啊，26號開始。逢星期日1點 PM 至星期四同埋星期四嘅1 PM。咁總共10堂價係 early bird 225磅。GCSE 數學操卷班我哋就做星期一嘅3點半 PM。OK， 咁開課日期係27號啦。總共堂數咧係5堂。咁 early bird 115都係啦，最優惠價錢800折。係兩個一齊報，咁呢個價錢即係可以操到 Maths、Physics、Chemistry、Biology， 再加講埋作答嘅原則。上堂你唔需要事前準備任何嘢嘅，簡單知道啲知識內容就得㗎啦。上堂講俾你聽點樣答問題，講俾你聽，喂，題目轉個字眼有咩可以答，即時要你哋俾反應，同埋咧就係俾啲 tips 嚟點樣去查問題。咁操卷班都係我哋一直以嚟最受歡迎嘅其中一個課程之一咯。OK， 好，咁今次 webinar 咧，大家應該喺今日嘅講座差唔多去到尾聲啦。咁我都宣傳一下啦。如果你覺得今次有幫助啦，想介紹同學仔聽，或者自己再想聽多次，不過唔同內容嘅，我哋有一個會講 study tips。OK， 真係講呢個都適合學生聽少少啦。有啲乜嘢即學即用嘅讀書心法咧？有啲乜嘢可以我喺英國真係冇人教呢啲，咪試下啦，試下之後即時提升你個學習效率咧。咁我哋就會喺下個星期六6月27號英國中午時間11點舉行下一場呢個暑期升 Grade B 必備攻略嘅線上講座，登記連結喺呢度啦。咁另外做個簡單宣傳咧，即係頭先我講我個人嘅第一本自己寫個人寫嘅絕著啦。咁由5星星到英國創業，一個97青年嘅故事咧，如無意外，今年書展咧應該係可以推出啦，正式。咁我亦都會翻書展度去宣傳我嘅新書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呢本基本上就係分享咗我自己成長經歷啦，同埋一個即係創業嘅故事。咁坦白講咧，即係呢一代嘅後生仔，尤其是因為即係移民嘅關係咧，佢哋嗰個社群凝聚力，或者佢哋去 look up to 嘅人物啦，即係冇我哋唔似我哋以前成長個階段比較上穩定。咁我都希望即係透過分享個故事，唔好話即係立啲咩榜樣啦，但係至少即係分享啲正能量，分享啲真實嘅呢啲成長上嘅掙扎。俾大家知道，原來有啲人有前人都有經過啲咁嘅事嘅喎，咁樣。咁如果大家真係翻唔到香港唔緊要嘅，咁下邊呢條 link 可以預售，咁即時咧可以喺預售完之後咧，我哋遲啲攞到貨之後，從英國免郵費寄翻俾你嘅。
OK，好，咁啊，今日個講座就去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講座嘅內容啦。咁亦都係去到最尾應該係個 Q&A 嘅環節啦。咁大家頭先有啲咩聽唔明白啊？想準備嘅問題啊，或者關於即係課程報名等等，如有任何問題嘅，咁都可以喺聊天室即時提出。